一班嚟自香港城市大學專上學院嘅會計同學，嘗試組織一個有8年歷史嘅黑龍江挑戰。8年間，黑龍江挑戰隨住時間與時並進，每一年都會加入新嘅元素，以確保黑龍江挑戰不會被時間嘅淘汰，跟得上時代嘅步伐。學印係一個長達7日嘅遊學團，佢哋會到黑龍江同上海，了解中國與香港嘅文化差異。整個學印包括不同嘅項目，例如過往嘅雪雕比賽、微電影製作、黑龍江及上海嘅行程、新加嘅紀錄片及活動網頁以及其他項目。整個活動由計劃行程、事前準備、遊學期間活動及事後報告，同學都需要自己一手包辦㗎。透過呢段紀錄片，你會明白佢哋點解會參加今次黑龍江挑戰，能夠感受佢哋當中嘅漢和淚。佢可唔可以完成整個挑戰？佢係點樣平衡學業與課外活動？佢又將會面對咩難關？佢又可唔可以克服嗰啲難關？我哋將會一齊細閱佢哋嘅故事。大家見到呢啲leader係邊位咧？就係成日就揀入邊位，咪即係入邊添，即係開始揀入邊添啦。咁咧，我而家解釋入隊嗰個方法。但係如果係 PM 揀嘅話，喺10月25日，我哋舉辦咗第一次嘅大會。喺會議當中，我哋請咗上屆黑龍江挑戰嘅團長，向今屆團員簡介整個挑戰嘅內容，以及各個崗位嘅職責。最後，我哋透過不記名嘅方式選出各個崗位嘅人選。而今次嘅大會亦標誌住我哋今次黑龍江挑戰嘅籌備活動正式開始。每位團員都做好準備，喺今個冬天留下一個難忘嘅回憶。我係第9屆黑龍江挑戰嘅項目總監林力峰。4個主要嘅原因，第一個我就係覺得呢個機會係一個俾我挑戰自己嘅機會，因為喺呢個ABA 副學士嘅課程裏面，我哋好少機會可以挑戰自己，最多都係考下試、温下書，同埋參加一啲領袖生嘅活動。咁呢，我就比較少挑戰一啲呢啲咁有挑戰性嘅旅程啦，即係例如去哈爾濱啊，或者去一啲平時好難有機會咁多人去嘅地方，仲係一大班學生喎。咁呢，第二個原因就係我想嘗試下我嘅領導能力，同埋提升下我嘅溝通技能啦。因為呢一個挑戰裏面，我哋有唔同國籍嘅學生啦，我哋有唔同語言嘅學生，仲有唔同背景嘅學生。咁大家都係由唔同嘅地方嚟，但係又聚集喺會計學裏面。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去帶領唔同嘅人去達成同一個目標。咁第3樣呢，就係我想為 ABA 出一分力，因為我知道其實已經有好多人為 ABA 服務緊，即係例如student representative 同埋 student leader，咁佢哋都非常之盡力啦。咁所以我覺得我亦都唔係其中一樣，所以我覺得我喺咁有歸屬感嘅情況底下，我非常之願意去出一分力為咁多位同學服務啦。咁呢，另外最後一個目標呢，就係話我想經過呢一次嘅挑戰達成到我對我將來嘅影響啦。因為我將來係比較想從事翻一啲關於項目管理嘅計劃，即係可能會計啊，或者一啲即係統籌活動嘅職業。咁呢，今次呢個機會真係啱晒我啦，因為呢，佢又可以帶領人啦，又可以溝通，又可以即係做一啲嘗試用下一啲 software 去做一啲 project management， 我覺得真係非常之適合我，所以我就想做呢個項目總監啦。喺11月2號，我哋舉行咗第2次嘅大會。喺大會當中，各個團隊交代佢哋籌備活動嘅進展。而喺呢個星期發生咗少少嘅意外，係雪雕隊喺工作時遇到唔同嘅困難。我哋一齊睇一睇。我想問你哋而家係整緊啲咩模型啊？會啊，呢個會展。你要呢一個角度睇，我哋整咗個會有少少似正面嘅，淨係有斜斜呢個角度睇咧。哦，會展係啊。咁正面睇咧，就會變咗個小夫，似小夫多啲。我反而問嗰啲嘢咧，唔使而家咁做喎。你到時要深因為刻㗎嘛。唔問咧，都唔知咩嚟嘅，要問我先咯。Hello， 我係 Choco， 我係黑龍江雪雕隊嘅 PM。我想問你之前雪雕隊嗰個有3個作品，但係都俾人 ban 咗，你有咩感受？我
我嘅感受係雖然覺得要嘥多啲時間去諗過其他 idea 啦，但係都係接受嘅，因為嗰陣reject 我哋 idea 咧，即係嗰3個 idea 嘅原因係話我哋要丟走嘅書好多，其實根本就冇時間啦，同埋我哋技術上咧係即係冇乜技術㗎嘛，所以就要諗過其他嘅 idea，嗰啲 idea 仲要係要丟走好少嘅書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嘅，因為如果去到嘅時候，我哋一味諗住丟啲咁難嘅嘢嘅時候，我哋根本唔會完成到咯，所以其實諗過其他 idea 係幫助我哋完成呢個比賽，同埋可以整到成個作品出嚟咯，喺3個裏邊。咁我想問你而家雕嘅作品係咪你哋嘅 team 想雕啊？係嘅，不過當初咧就係個 idea 咧，其實係 Julian 諗出嚟嘅。咁我哋一聽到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好啦，即係覺得雕出嚟嘅嘢又唔會話好多啦，而且個 idea 係即係好新穎嘅，因為我哋個 idea 唔係我哋嗰個作品叫做《書中自有黃金屋》啦。咁我哋一開始係完全冇諗過可以雕到啲字面上嘅嘢咯。咁我哋一路都係諗香港建築物啊，香港嘅特色小食啊，其實根本就冇諗過啲咁好嘅嘢咯。跟住我哋大家都覺得好正嗰個 idea，就係咁咯。喺11月9號，我哋舉行咗第3次嘅大會。喺呢個星期，我哋完成咗唔同嘅準備工作，包括購買今個旅程所需要嘅機票，以及各個團隊拍攝嘅團體照。喺籌備過程中，雪雕隊嘅隊員因為時間分配上遇到嘅難題，我哋一齊睇一睇發生咩事。咁再唔得咪再雕大個啲咪？因為重點係依家我哋揾到會址，我哋一定要整好。如果整得唔好嘅話，係招人。但係而家你依家唔可行。做 EIA 先嘛？但係唔可行咯，你冇可能而家 FM 打乜？即係你做 EIA 先啦，你幫我諗下你做 EIA 先。你自己都未揾好啦。我有佢啦，你去啦。冇可能有佢。得啦，你去 EIA 啦，去啦，你去啦。我翻嚟啦。我想問你之前交模型嘅時候咧，你咁啱撞正一科嘅 project 同埋一科嘅 midterm，咁你覺得你自己可唔可以 handle，即係分配到啲時間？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好難分配到時間嘅，因為你整一個模型唔係1個鐘就整得晒嘛，即係你溫書又唔係好短時間係做得晒，所以嗰陣我哋係選擇取捨咗，係整咗黑龍江線嘅。因為點解會咁呢？因為我哋報呢個比賽係有 deadline 噶嘛，咁如果我哋過咗，或者如果我哋又再俾人 reject 嘅時候呢，其實我哋根本就冇時間可以繼續整咯，即係係咯冇時間喺報名表即係報名時間 deadline 之前交咯，所以我哋就最終係決定咗搞掂好個雪雕之後先去溫書咯。咁我想問你做出呢個決定嘅時候，你自身啊或者外界有冇俾一啲壓力你啊？有嘅，其實自己都擔心 midterm 考得差啦，因為自己成績又唔係好啊嘛。跟住另外就係、即係除咗自己之外咧，咁其實組員裏邊都有人係話，不如溫咗 midterm 先，即係之後先做嗰個雪雕，跟住其實仲有時間去嘅意思係。但係其實因為我考慮過就係、如果我哋溫咗書先嘅話，係褪咗3日時間咯，其實根本就係好似浪費咗好多時間咁咯。即係雖然係可以溫書，但係你黑龍江即係報名嘅時間就褪後咗好多。即係我就驚交唔切報名表咯。但係之後最嬲尾咧，點解我哋會都係揀咗整咗黑龍江啲嘢先咧？咁就係因為成隊都好有士氣咯，嗰下唔知點解，即係連本身我話唔做啦，你哋翻屋企啦咁樣，跟住佢哋就話點解唔做啊？即係問翻我轉頭喎，即係我係覺得冇理由搞到你哋溫書噶嘛，即係我就話放人啦，你哋走啦，跟住佢哋唔走咯，跟住所以我哋就留低喺度整埋先咯。
好遺憾，今個星期有團員因為個人嘅理由離開咗我哋，未能完成整個嘅挑戰，實在令人惋惜。咁我係今次2016-17黑龍江挑戰其中一個 project manager，我係 exhibition 嘅。咁因為我身體嘅唔適合啦，咁因為我喺上個禮拜六嗰陣我復診嘅時候，醫生就同我講唔好再去一啲比較寒冷嘅地方啦，因為只會令到我嘅穿透力更加加劇。咁其實當中都有一啲嘅遺憾嘅。咁首先就係呢次黑龍江挑戰其實係唔單止係一個去黑龍江咁簡單啦，因為佢同其他我哋學校嘅 Stay Abroad Scheme 唔同啦，因為佢係好多嘢都係我哋要自己去計劃同埋去組織嘅。咁我就而家就冇咗一個自己成長嘅機會，咁就冇得再參與其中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黑龍江呢一個地方係我一生人唔會再踏足嘅地方啦，所以如果冇咗呢一次機會嘅話，我就冇機會再去㗎啦。因為考試，同學不得不放下手頭上嘅工作，但係正當同學專心學業嘅時候，一個壞消息傳到同學嘅耳邊。喺考完第一科目後，我哋舉行咗一個特別嘅會議。同學從老師得知嚟自台灣嘅同學將未能參加我哋喺當地舉辦嘅國際晚會。雖然知道消息後，同學都覺得有啲可惜，但係同學嘅士氣冇因為咁而低落，反而下定決心要將晚會搞得更加好。喺完成所有考試後，我哋舉行咗第4次嘅大會。喺大會上，團長激勵我哋每位團員，我哋一齊聽下團長今次對我哋嘅挑戰有咩期望。其實好多嘢都變緊啦，咁現今社會，咁呢有啲咩變緊呢？就係好似我哋嘅智能電話咁樣。好多年前其實連電話都冇嘅時候，我哋俄羅斯發射嗰隻馬騮上月球嗰陣，咁佢哋做呢個實驗，其實嗰個太空船嘅電腦係仲差過我哋而家手上面拎住嗰部 iPhone 嘅。咁其實你見到變化好大啦。另外就係一啲機器喎，咁即係 technology 方面嘅變化啦。咁即係例如農作物收割，以前好多時候都係人力或者一村人一齊收割嘅。咁但係依家只要一部機器就可以收割晒好多嘅土地、好多嘅農作物啦。咁大家都係見到呢個好 productive、好先進嘅社會。咁有咩係唔變嘅呢？其實就係教育咯。教育其實係一路都冇變到嘅，喺咁多年嚟。咁教育係咩呢？佢就係一個系統，係大家讀書考試，咁就去即係將自己嘅才能表現出嚟。但係其實都冇可能叫一條魚去爬樹，叫一隻熊去游水㗎嘛，係咪先？所以教育其實係唔係人人都適合，而教育係扼殺咗學生嘅創意。咁而我哋大家都係學生，我哋接受緊呢個教育。咁我係贊成教育係一定係可以令到我哋有更加多知識啦，例如係會計呢一科，咁係更加專業，同埋一定要經過好高嘅教育水平先可以做到一個專業嘅會計師。咁但係喺教育嘅同時，我哋亦都可以參加啲活動，去令到我哋發揮我哋嘅創意，發揮我哋嘅溝通能力。就正係今次嘅黑龍江挑戰。點解呢？因為黑龍江挑戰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學生去即係跳出香港，跳出會計，去同一啲工程系嘅人接觸，或者同一啲中國人接觸啦。因為中國人係比較好多文化思想，而我哋冇嘅。佢哋好關心時事，佢哋好專注文化方面嘅修養。咁我哋即係可以向佢哋學習啦。咁黑龍江挑戰呢，其實最主要都係一個機會俾我哋可以發揮我哋嘅創意，因為今次黑龍江挑戰其實好多 projects 都係由我哋自己去決定究竟要做啲乜嘢 run down 啊，時間好多都係我哋自己 set 嘅，即係例如滑雪啊、晚會啊嗰啲都係我哋自己決定，咁係非常之有創意同埋有發揮空間嘅 project 啦。作為一個 AD 學生，即係 associate degree 學生啦，咁好多時候我都會喺度諗緊自己究竟有啲咩值得自己驕傲。讀咗2年，可能升翻上 degree， 升翻上學士，咁可能值得自己驕傲啦。但係除咗一啲考試成績或者 interview 結果之外，究竟有冇啲咩係令到自己驕傲嘅呢？我覺得冇。咁唔知大家有冇啦？咁我就嗰陣就問咗大家，咁大家都喺度笑笑口，但係都好似
有啲人有啲人冇啦。咁我覺得黑龍江係可以令到我哋對自己驕傲嘅一個機會。咁點解呢？因為搞出呢一個即係安排呢一個旅程，可以俾大家知道，可以俾其他大學嘅人知道，我哋副學士究竟係做過啲乜嘢，同埋副學士個能力係究竟去到邊度。可能學士都未必有一個機會，degree 學生都未必有一個機會去搞咁多有個人創意嘅嘢，同埋去到哈爾濱呢個咁特別、咁凍嘅地方。所以即係我建議大家係好珍惜呢個機會，同埋做一件唔會令自己後悔嘅事，同埋喺教育嘅同時，我哋都要反省下自己應該做啲乜嘢，同埋唔應該做啲乜嘢。考試結束咗，同學舉辦一連串嘅活動，為黑龍江做足準備，當中包括 Thai boxing、hiking 1-2同埋 group dancing。我叫 Samson，我係負責 hiking 1嘅 PM。我想問你喺 hiking 1度想達到啲咩嘢？喺 hiking 1嗰度咧，我哋最想就係達到練到隊形啦，跟住同埋一啲手勢嘅運用，希望可以用到喺黑龍江嗰度，咁就喺 hiking 1嗰度練習啦。但我想問如果黑龍江嗰度情況嗰個地理勢環境好危險，你會有咩方法可以降低嘅風險或者係危險？我哋都喺 hiking 1嗰度試咗唔同嘅隊形嘅，例如我哋有一個一個跟住行啦，兩個並排咁樣行，同埋跟住組咁樣一齊行嘅。咁我哋都試過，其實都係 OK 嘅。咁樣喺唔同嘅情況底下都可以根據我哋嘅手勢啦，跟住就去做唔同嘅隊形，跟住可以解決到呢啲問題。但係我記得 hiking 1嘅時候有個地方行錯路，咁如果喺黑龍江嗰度行錯路嗰個危險，咁你有咩方法可以避免呢個情況再發生？其實喺行山嘅時候我哋係應該行多幾次係熟悉啲嗰條路嘅，但係因為近考試啦，咁我哋淨係得一次可以行啫，咁所以就發生咗呢個情況。喺黑龍江嘅情況入邊咧，雖然我哋唔可以行一次先，但係應該係有人可以睇到可以探路先嘅，咁跟住之後再翻嚟我哋先行，咁啊可以避免到呢個情況出現。咁我想問最後，你覺得 hiking 1完咗 hiking 1之後，可唔可以 achieve 到你想要嗰個目標？咁我哋嘅目標就係想訓練翻嗰個隊形同埋手勢。但係我喺 hiking 1嘅時間入邊咧，我哋都可以見到我哋做嘅手勢，啲人係可以做到反應啦，知道我哋想要啲乜嘢啊。例如我哋想數人數啊，想重組個隊形啊，想解散休息啊，想圍埋一齊傾啲嘢，咁我哋啲人都可以根據我哋手勢做到嘅，都。大家好，我係 Jerry， 我係第9屆黑龍江 Challenge 嘅 ISB International Student Ball 嘅 PM。我負責嘅項目包括有 Thai boxing、group dancing 同埋 International Student Ball。我想問你覺得今次 Thai boxing 對成個黑龍江團有冇幫助？第一，我哋首先會當中有好多嘅唔同嘅分組嘅練習啦，或者係我哋有好多身體上面或者係一啲muscle 上面嘅好多嘅 practice。我哋係當中可能會讓我哋嘅身體係更加強壯啦，更加可以去調節到我哋嗰個身體嘅機能啦，可以應付當地黑龍江-20幾度嘅當中嘅嗰個溫度。有冇啲説話想同你嘅一齊嗰個挑戰者想講翻？呢個係我哋嘅 project， 我哋每個人都係有參與其中嗰個機會。我哋希望咧經過呢個黑龍江之旅咧，我哋係更加團結，好似
大家所講咁樣係一條心，我哋唔係一盤散沙。Hello， 大家好，我係 Hiking 2嘅 PM Carry。我想問咧，Hiking 1同 Hiking 2你覺得有咩分別啊？ Hiking 1同 Hiking 2有咩分別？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 Hiking 2比較多斜路多啲啦，即係不斷咁上嘅。咁因為有啲同學就可能體力比較差少少啦，咁就可能會褪後，即係會推遲咗時間啦。咁樣我哋嗰條 linkage 咧就唔夠緊密咯，所以但係 Hiking 1咧就係比較啲平路比較多嘅，係比較 steadily 咁樣行嘅，咁所以咧就有呢個分別啦。咁我想問你想喺 Hiking 2度 achieve 到啲咩嘢，同埋你覺得最尾 achieve 可唔可以做到嗰啲你想要嘅嘢？我喺 Hiking 2咧原本係想 achieve 嗰個可以令到我哋成個 team 都明白到嗰個手勢啊嗰啲，同埋bus 嘅 arrangement， 因為嗰陣咧太多人去行山啦，咁個巴士就太滿嘅，咁我哋就好難去按翻嗰個位去坐啦，同埋有部分嘅同學因為趕唔到巴士，都係令到呢個原因都係令到我哋係有少少做唔到呢個一點啦。咁喺 Hiking 2嘅時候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就係可能 fall in 啊或者雙人數嗰個時候都好慢。咁你會點樣改善嘅問題？因為喺黑龍江你如果個速度唔夠快，會可能對成團人都有一個危險。咁你會點樣改善啊？因為咧嗰陣我哋都發覺咗 fall in 好慢嘅，因為啲人比較散啦，因為都太攰啦，咁佢哋都係唔好想喐咁樣啦。咁後尾咧有一位leader 就喺度同大家開咗5分鐘嘅小會啦。好多嘢會好急好講，唔好覺得要玩，即係傾偈你一句佢一句會有，即係對件事會唔會有幫助咧？因為我見你連排個隊都排錯嘅話，大家係咪諗下你哋而家係做緊啲咩咧？我哋唔係嚟行山咁簡單噶嘛，我哋 pre-trip 嘛，我哋 pre 咩啊？黑龍江啊嘛，即係大家注意呢一點，因為我哋要保障你哋安全咧，即係鬧你哋又唔係，唔鬧你哋又唔係，即係大家唔該可唔可以盡一盡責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嘢咧？即係譬如你logistic嘅，你同你嘅 team head 嘅話，一定要大家對一次人數有冇對過？我睇唔到有咯，大家可唔可以做足少少咧 ？OK 啊嘛 ？OK。啊，交翻俾你 Kerry。就令到嗰啲人開始速度都快翻啲咯。我覺得開會去再 remind 翻啲人，呢個好重要，提示翻呢個重要性嘅話係有用嘅咯。